心想事成第3條法則：種植心靈的豐碩果實。如果潛意識係肥沃嘅土地，咁顯意識就係種子。好嘅種子會種出好嘅果實，壞嘅種子就會種出壞嘅果實。分析米嘅成分，會發現其中只不過含有碳水化合物同埋一啲化學成分。但係如果將佢散喺田入邊，就會萌芽成長、開花結穗。咁唔係一件好不可思議嘅事咩？因為土壤有不可思議嘅功能，可以令到米嘅成長變成穀物。梨嘅種子會種出梨嘅樹，蘋果嘅種子就會長出蘋果樹。換句說話，所有嘅嘢都會被藏喺種子入邊。當種子落喺土壤入邊，土壤就會安排一切，令佢發芽成長。假如你心目中有某一啲諗法，譬如你好想做醫生，你就要喺心目中想住自己已經着住個白袍，旁邊企住一位好能幹嘅護士，一齊為病人睇病嘅情景，將想像視覺化。呢種視覺化就係種子，將種子視覺化交俾潛意識，咁就係播種。播咗種之後就一定會萌芽成長。不過種子要萌芽需要陽光，陽光就相當於你嘅信念。除咗陽光，仲有水，水相當於實感，仲有必須要時常除草。除草嘅過程就相當於心目中聽到唔得嘅聲音嘅時候，即刻加以否定嘅果斷力。所以你首先要選擇好嘅種子、好嘅諗法，然後捉住呢一個好嘅想法，繼續醞釀到心目中產生實感。假如出現咗悲觀嘅想法，就要即刻否定。咁樣一嚟，你所播嘅種子一定會開花結果。如果你想令自己成為頭腦敏銳嘅人，你先要喺腦入邊不停描繪呢一種形象嘅自己。根據我嘅觀察同埋經驗，一般人依照呢個法則實踐咗4至5年之後，頭腦就會變得好清晰敏銳。如果女性希望自己變得好有魅力，必須要將自己嘅理想形象輸入潛意識，每日想象，結果就會慢慢咁改變。最後連外貌都改變，呢個就係潛意識法則。圓夢小語，為思想播下積極正面的種子，為命運收割成功富裕的果實。如果你聽完呢條法則有任何心想事成嘅事件發生，記得返嚟留言俾我，仲有 like 同 share 俾大家。